企定定啊！佢哋係咪喺度傾緊偈啊？呢邊係啊，都傾緊偈啊兩個。唔係係咪準備打交啊？講緊粗口，你知唔知？佢喐緊。佢嗰個係保佢係咪要打交啊兩個？但係呢個定晒型喎。佢求情緊啦嗰邊，合下合下啊嘛。呢隻好似係俾人整熟咗咁嘅色喎。嗰條魚係咩事啊？掃過㗎咯。沒有看見的。唔知我覺得呢兩隻。傾緊偈啫，佢口噏噏喺度講緊嘢。係啊，我睇唔到呢邊有冇合。呢個定咗型喎呢隻。住個尖尖河，因為呢隻呢係假㗎。假嘅係咯，我覺得呢個都似假喎，係呢隻真嘅喎，假嘅同嗰隻真嘅喎。咩啊？全部都係真㗎，冇假㗎，話俾你。唔係啊，佢定咗型喎，喐都唔喐嘅。我整熟咗佢噴咗佢。水啊！